空間張秀蓮家私訂就係今日5月7號啊，嚟到環翠村安裝緊家私嘅。咁門口呢一度做咗個獅子櫃有攝位啦，呢度係冇間房，第一間房就仔仔房，裝得差唔多係高床。呢度冷氣機、樓梯櫃，之後入邊轉過嘅層板衣櫃嘅，然之後有東東板啦、書台、玻璃櫃，之後呢度有個電視櫃。然之後主人房都裝得差唔多啦，咁啊就衣櫃同埋個化妝台、吊櫃、冷氣機喺度，呢個油壓床。之後去到餐邊櫃，之後去到呢一度咧，做咗個推窗，然之後上邊有個散熱機、女房、木間房嘅間過嚟。就呢一個位置咧就高床下書台，下衣櫃、書台喺呢一度，粉紅色㗎。就係咁樣，之後一路型高低嘅，上邊就雷天花、浴室寶、星盤，呢個就係煮食爐啦。